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軒405啊。咁咧見到呢個標題咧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咧我哋就要挑戰一個喺 Minecraft 傳說入邊最強嘅人，唔係人嚟嘅，係唔知咩啦。咁佢咧就叫做 Herobrine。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用呢個 Command Block 嚟召喚佢出嚟，嚟同佢挑機。好，咁咧我哋就揀一個單人遊戲啦。咁就創造先，允許作弊，跟住平地啦。咁又推薦大家，因為呢個咧就 Herobrine 咧就炸散晒啲嘢，咁咧最好啦。咁如果想有啲更加好嘅視覺享受咧，即係佢爆晒啲嘢出嚟嘅時候咧，咁咪又可以用呢個沙岩嘅類型啦。咁好啦，就開始。等一等啊，好啦，咁開個好啦，咁我開咗好多平，咁啊開咗個平地出嚟啦，咁咧今日我哋首先我哋就要攞翻嗰個 command block 出嚟啦。咁呢個咧上集就教咗大家，如果未睇上集咧，依家再教大家一次。咁咧首先打 GIF， 跟住一個斜線一個 GIF， 跟住之後打翻自己個名啦，跟住之後再打 Minecraft 冒號 command 底線 block， 咁咧就攞咗一粒啦。咁咧就擺一粒喺度啦。咁咧跟住就嗰個指令啦，好似平時咁啦。咁啊我已經放咗喺下面啦個網址。咁就 copy 啦。咁 Ctrl C 就 copy 嘅。咁咧嚟到呢度啦。咁點一點控制台指令，然之後再撳 Ctrl V。咁咧佢已經放晒落去噶啦。好啦，咁頗為長啊，都有幾萬個 character 啊，據呢個作者啊。咁咧呢個作者咧都係好似上次咁啦，係呢個係 iGemMinecraft 係咪咁讀咧？如果有錯，咁觀眾可以指正下。咁有冇啲音樂可以搞一搞咧？邊個入咗嚟？咪先？冇嘢，好繼續。因為咧我依家喺身處呢個 Garena 聊聊入邊啦，咁可能有啲無謂人走入嚟啦，費事啦咁就。咁就呢啲其實唔需要多講啦，唔使教啦。咁有音樂啦，開翻少少音樂啦，俾大家聽下啦。咁咧，咁我咧要攞嘅就紅石磚，就咁放喺度，召喚成功。咁呢度咧就會生成一啲物體出嚟。嗱，呢度咁生成咗一嚿嘢出嚟啦，就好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咁呢個位又好叻噶啦，又會好似平時咁 get item right click 佢啦，就會攞到呢啲咁 OP 嘅物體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盔甲咗啊。咁咧其實咧我好似咧要點樣做咧，做到好似祭壇咁嘅樣子。咁咧我哋離開呢部機遠少少啦，咁對翻佢，咁拉後少少，咁遲啲可以揾翻部機。咁向前行啦。咁咧要點樣做咧？嗱，呢度有個平地啦，咁就喺度做啦。咁咧我哋打呢個 Herobrine 咧就太強啦，因為佢，所以我哋就攞翻少少保護嘅裝備啦。咁例如鑽石頭盔啊，呢啲全部攞一攞啦。咁咧最緊要咧就要攞弓啦，同埋攞箭啊。咁咧箭又可以放喺度啦。咁上咗身先，將佢上唔到嘅。咁樣。咁呢個可以掉咗佢啦。咁咧然之後再加啲金蘋果啦，同埋一啲最好就呢啲鑽石劍啦，同埋咁啦。好啦，我哋就可以開始進行呢個神聖嘅儀式啊。咁咧我自己親身咧都未見過真正嘅 Herobrine 嘅，咁但係今次召喚啦，咁希望可以召喚到出嚟，可以同佢見一見面啊。好。金磚，好啦，咁大家跟住呢個擺法就 OK 噶啦。咁金咧就擺喺四角，唔係煤炭磚擺四角，金咧就擺翻正低嗰個位，中間嗰個咧就係擺嗰個盔甲座嘅。好啦，咁即將要嚟啦，咁我哋要退後先啦。咁最好就等先，轉翻一個 game mode 先 ，game mode 0，sorry 啊，0，OK， 好嚟啦。出現啦！哇！好嘈！哇！夠細聲啲先。出事啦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唔好啊！係啊！
我哋可以再睇一睇啦。咁咧俾召喚咗 Hero 兵出嚟之後咧，咁呢個地方咧就會完全俾佢侵蝕晒咁，所以咧大家最好一啲咧喺創造模式啊，或者係有呢啲大 server 咧，咁你喺度唔好喺度玩緊乜嘢啦，咁就如果整爆晒咧，俾人封 IP 咧，我係唔會負責嘅，係啊就咁好啦，咁就較細聲啲啦，我自己較細聲啲，咁大家如果聽到太嘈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調低個音量啦。咁咧召喚你出嚟噶啦，咁就好啦，嚟啦，新城啦，好啦，咁上面咧應該，好驚你啊，自己都震緊啊，而家，咁上面就出現啦，嗱呢度 Hero 兵又喺度啦，咁咧 Die you fool， 咁啊細聲啲啦，大家，哇，力機！Oh shit！ 金蘋果 ！Oh shit！ Oh！ No！ What the？ 媽的 ！What the frick？ 唔好啊！喂，冷靜少少，好啦，好啦，咁咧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咁咧，我哋呢個揸住弓咧就有用途啦。咁咧就係對住呢個射3下，一下，唔中，對準少少啊！哇一次啊！咁咧我部機咧最近咧就唔知裝咗啲乜鬼嘢，所以好叻啊！大家唔好見啊，唔係大家請見啊，即係唔好見我哋啊！啲燃燒彈係夠炸落我度嘅，走一走。咁咧，趁呢個機會再肥多一下，爆炸3下啦。咁3下之後咧，咁咧 Hero 兵咧就會現身出嚟打我噶啦。我金蘋果個時間已經完咗啦。GG， 哇，出現啦！唔好，哇，就呢隻，只係用弓咁樣射一射佢。哇係，好啦，同佢挑機啦。哇係，去邊？我去邊？完全唔知自己去邊。哇！出現啦佢，哇！唔好啊，挑機啦！哇！呢個角色都幾強啊！Hero 兵受死啦！快啲死啊！哇！佢自動生成咗好多小僵屍啊，同埋我冚咗落去啲嗰啲咩啊？唔記得咗，仙人掌到啊，扣咗唔少血量啊！哇！佢後面有僵屍仔大軍，好啦，第一次遇見呢隻嘢就唔通要死，唔好啊！死啦要死啦！唔好死啊！哇 Creeper！ 佢召喚佢 spawn 咗好多嗰啲怪物出嚟，佢繼續追埋嚟嘅係，好啦，你啊！唞先，哇！佢又嚟啦，唔好啊！我要死啦！死咗，好啦，點算咧咁？咁咧，今次嘅教學啦就係咁多啦。咁最後咧係未能成功討伐呢個 Hero 兵啦。咁但係總算可以見佢一面啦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嘅話，可以自己 copy 翻呢個指令啦。咁 Only One Command Block 咧就會繼續出嘅。咁如果大家咧想我出邊一類型咧，就歡迎大家留言啦。咁如果想遇見呢個 Hero 兵嘅話，就快啲開個創造模式試一試啦。咁咧如果大家喜歡我影片啦，咁喜歡我呢個教學啦，咁不妨俾我 like 啦，同埋訂閱啦，咁留意我最新動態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先啦。咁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